咧就係每年都會見得到最震撼嘅畫面啊！嗰啲貨卸晒入嚟咧，咁等緊老細嚟買噶嘛，咁咪擺條馬路呢啲咧，你咪知道，咦，農曆新年就已經到了。哇，好實淨啲肉，真係肉啊！魷魚蒸肉餅啊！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又翻到嚟廣州啦啊！咁其實已經係翻咗嚟幾日㗎啦，休息過一輪。今日咧就同老婆去食下啲廣州美食啦。咁你有一段時間冇食過，甚是掛念。差唔多到農曆新年，仲有10日不到，就已經係農曆新年㗎啦，就係除夕㗎啦。咁咧農曆新年之前咧，中國人咧梗係要有好多事情要做嘅，譬如話買下花啊。買下年貨啊咁，今日就同老婆去一德路買年貨，就算唔買都睇下先。咁咧，我而家所在呢度咧，應該係海珠中路。如果有喺廣州住過嘅觀眾都知道啦，海珠中路咧一路往南行咧，就會去得到一德路噶啦。哦，呢啲都係住咗好多年嘅本地人先會咁做嘅啫嚇。我喺西門口過嚟，西門口有地鐵站嘅。不過咧，大家如果作為遊客又想嚟一德路咧，千祈唔好好似我咁嚇，你會好悶嘅。咁啊，最好去翻一德路地鐵站，咁啊直接過去就方便得多咯。又同大家講個無聊笑話啦，海珠路咧係屬於海珠區嘅，梗唔係啦，係屬於越秀區嘅。咁啊呢度咧都係老越秀啊，咁而且咧呢度咧其實唔係以前合併翻嚟嘅，係一路都係越秀區的地方嚟嘅。咁啊，越秀中路咧有啲咩？因為佢近人民路啊，咁所以咧又會有好多民國風嘅建築物，譬如話左前方呢一個咁樣啊，嗱嗰個門咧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嗰個門楣啊，就好民國風噶啦。再往前行咧，就會去到大德路，大德路往右轉咧，就可以去到人民路啊。咁喺呢度附近咧，全部都係嗰啲批發市場嚟嘅。呢一度附近應該係冷氣機零配件嗰啲批發市場咯，嗰啲鋪頭啊。係私教啊，冇有牌。以前咧呢度啊，清朝嘅時候咧係會有好多滿洲士兵喺度駐紮㗎，有好多滿洲人喺呢度住㗎。咁譬如話對面呢一個屋咁咧，不過可惜入唔得到去啊嚇。亦都係佢哋滿洲人嘅屋嚟嘅，對面呢個。所以呢邊咧騎樓亦都特別多嘅，好多㗎，而且咧佢係幾闊㗎。喺對面咧，大家睇下，對面又有呢啲咧好民國風嘅建築物㗎咯，呢度係咪？咧仲有啲家私鋪，咁啊佢唔係賣嗰啲現代嘅家私喎，師傅喺度翻新中。另外，我係第2次講呢個酒店㗎啦。咁對於好多翻到嚟廣州遊玩嘅觀眾咧，都想知道究竟住喺邊？呢個係比較冷門嘅一個選擇嚟嘅。對面柏萬酒店，不過咧價格就真係比較適宜嘅，而且咧去一德路其實真係好鬼近，嗰就係佢嘅價格。268蚊大床房，咁到頂啦，冇早餐啦，都係300蚊嘅啫。咁仲有今晚即住喎，其實呢個價格係幾合理嘅。呢度咧老城區嘅，你想去邊度都得。再往前行一德路去睇下啲教堂啊、石室教堂啊、一德路啊，各種又得。好似我咁先頭行翻轉頭。去中山6路都唔係好遠，咁啊當然啦，距離地鐵站就有少少距離咯。或者對面仲有七珠湧，嗱廣州人唔係咁讀啊嚇，字面就係咁讀嘅。人咧會讀七珠湧嘅，擁護嗰個擁啊。咁啊，所以咧之前啊就同大家講過黃沙個名，又或者係陳家祠個名咧，點解會咁樣嗰個尾音會歪少少咧？係有原因嘅。廣州人絕大多數讀地名咧，到嗰個最尾個字咧都會讀歪少少嘅。黃沙就係一個例子啦。黃沙前邊個字讀歪喎。但係呢度咧就有廣東省中醫院啦。咁中醫呢樣嘢咧，你要慢慢調理嘅。
咁但係如果你話啊有時間啦，真係想揾個中醫睇下點樣啊，呢個幾乎係唯二兩間最權威嘅啦。另外一間喺三元里，近又有超市啦，呢個都係做咗好老牌嘅街坊超市嚟嘅，價錢非常便宜。咁大家翻到嚟呢度遊玩，好似我哋咁啊，經常都係要買啲水果食㗎。咁點辦咧？一定要轉翻超市附近啦。另外咧，我哋之前喺馬來西亞咧旅遊區啊，大去嘅大多度地方咧，都揾得到找換店嘅，即係我揸住啲外幣可以換到當地貨幣嘅一啲地方啊。喺廣州咧，好似呢啲地方咧，其實並不太多，甚至乎可以講係好少添。咁你要點做咧？你只能去銀行換㗎。咁銀行咧基本上就可以做得到嘅，但係咧銀行排隊咧就好耐嘅。因為佢哋做嘢咧係好慢嘅，即係人手係極度不足嘅，都唔知點解嚇。咁大家所以咧，如果翻到嚟廣州遊玩，香港觀眾例外啊，我強烈建議大家喺機場就換咗佢咯嚇。喺機場咁一出嚟就換咗啲人民幣先，咁咧仲有咧就可以電子支付嘅，好方便嘅。好，咁啊行到嚟呢度咧，就已經係海珠中路啦。咁啊，前邊咧再往前行咧，就已經係好近入得路嘅。平時去東華西路嘅時候咧，咪會有去一個甜品店食甜品，好平嘅。呢度又有佢嘅分店嚟嘅。咁同埋咧，早排嘅，因為TikTok 咧就冇做啦，咁咧就小紅書咧就有好多外國人嚟嘅，跟住咧有一個博主咧就想知道究竟芝麻糊係點嘅，呢度就有賣嘅喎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？買呢啲粉翻去煮，佢已經磨好咗，熟黑芝麻粉。20蚊一袋，就算幾靚都好啦嚇，佢肯定係會落啲芝米粉落去㗎。黑芝麻粉、黑芝麻磨咗之後咧，咪擺少芝米粉撈埋佢，咁就食得佢。咁至於落幾多黑芝麻同埋芝米粉嘅比例咧，就要睇店家啦。我哋進入一德路嘅區域，我哋會見到好多呢啲發貨嘅車啦。咁咧佢哋咧就一個就係運海味啊、深融海味啊嗰啲嚟嘅，真㗎。另外咧呢度附近啊都有批發市場㗎嘛，咁佢哋都會喺呢度出貨嘅。嗰啲停車場啊，全部喺晒度。你睇對面堆積如山。仲有每年咧只開半年嘅食羊肉啊火鍋最好嘅餐廳，仲有冇最好我唔知，你食過啊？喺社交媒體最多人討論嘅一個百家熟食店就喺對面啦，睇唔睇到？百家熟食店嗱，而家開咗啦，梗係冬天先，梗係開㗎啦嚇。對面嚇，咁喺呢度再行過落去咧，就已經會去得到一德路㗎啦。咁咧嚟到呢一段咧，過咗百家熟食店呢一段咧，就會有好多深融海味賣，亦都會越嚟越多人。呢度咧就開始刺激啦！佢又唔係話嗰啲購物地方，唔似話我哋早幾日去到吉隆坡咁樣嗰個幾個大商場周邊嗰啲，個個都係去吃喝玩嗰啲，唔係㗎噃。佢好多人咧係嚟採購㗎噃，咁所以條路咧特別繁忙嘅，擺到滿。曾經有一段時間啦廣州嘅交通咧極為擁擠嘅時候咧，一德路咧就係其中一個重災點啊！當時冇講話揸車入嚟啊，行路都唔想行入嚟一德路嘅。咁啊而家咧經過整治之後咧，就真係好咗好多。有客商嚟採購啦，買定啲乾貨過年做生意啊嘛。第二個咧就有當地人，即係好似我哋呢啲咧，都會嚟一德路買嘅，尤其係越秀啦。咁啊仲有咧就係其他平時生活喺呢度嗰啲人咯。而家咧就唔中意行太遠去
買嘅。咁啊呢度係羊，哦，仲有呢個成個銅盤添，咁勁啊！呢個係新疆菜嚟嘅，食呢啲烤嘅浪咯，新疆羊肉火鍋。哦，呢邊咧亦都會有好多異國美食嘅喎，你真係估唔到喎。或者麵包鋪、蛋撻鋪，呢個咧就大名鼎鼎嘅一德路嘅周邊啊，就未到核心啊，仲爭好遠啊！繼續行，我咧就約咗老婆喺地鐵站等嘅，都差唔多到啦，佢都5點啊，約咗喺海尾嘅時間。乜以往咧，我哋經過咧，其實都係睇下嘅，但係咧今年咧，唔係到而家咧，就係有可能會買嘅嚇，因為農曆新年啊嘛，梗係要買啲自己食下噶啦。送禮都不妨啦，18斤，哇，33頭，唔識睇啊！喺一德路咧就好多海味賣嘅，同清平路兩個地方咧就不遑多讓，全部都係批發海味啊、乾貨啊嗰啲咁咯。係啊，點會喺菲律賓市場買？冇可能嘅。第一我唔識，第二我哋有一德路，我要買我都翻嚟一德路買啦。係啊，就算係一樣啊，除非佢平好多好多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攞嚟拎啊？幾錢啊？好似仲黃過嗰日嗰啲啊，應該越黃越好啊，白色嗰啲。有咩唔同啊？大細差唔多似嗰個158嗰個，嗰日見到。定買啲係168，呢個係前邊嗰隻揀緊158，香唔香啊？邊隻靚啊？好似差唔多咁樣。呢隻細粒啲，呢細粒啲啊，大粒。佢好似識睇嘅。細粒呢就係大粒啲。呢隻大粒啲，都係聞下咁嘅啫。呢隻195，呢隻最好嘅。係啊。咁我哋買邊隻158嗰個？佢都冇寫價喎，我覺得就係呢隻最香。開始識咯喎你。我唔係識運聞啫，攞。我覺得咧就識水越深咪越好嘅。呢隻細細啲都可以。呢隻幾好睇。靚女稱完之後咧，佢突然間咧又覺得啊嚇，對面100蚊呢隻好啲啊嚇，咁我揀100蚊呢啲咧。其實咧即係靚就一回事咧，第二個咧浸開耐唔耐都係一回事嚟嘅。面前呢啲就梗係靚啦，咁佢寫80頭唔係80蚊嚇，80蚊就搶晒佢啦俾人。唔產地呢隻就細隻啲，福建嘅。福建嘅咁計湛江。35蚊。呢種係幾錢啊？福建嘅。福建嘅38、58。哦，呢隻38，前邊58。58呢隻反而仲冇呢隻咁香。反而下邊呢隻香啲啊。係咯。咁我下邊呢隻咧，500幾蚊係馬幣，上次喺馬來西亞見到，有乜理由咧？梗係翻嚟買嘅。菲律賓市場嗰度啊。係啊，我都記得啦。仲要冇咁乾身啊。係濕身啲嘅，佢嗰啲係，啲色水冇咁深。細嘅48。花菇執緊嗰隻58，都買過呢啲，我記得係呢啲。舊年咧都係呢個價錢320，買俾阿媽嘅。多人已經塞車，仲有多過1個星期。呢度咧已經講啦，經港澳高速雙粵交界大塞車，因為通常呢啲時候咧，我哋係唔會揸車出去外邊，最多去佛山啊嘅啫，多啲都唔去啊。中山都諗清楚先。係啊，呢個幾千斤啊？百幾蚊嘛？58，好細呢度好生意嘅，幾鬼旺。觀眾又會話你即係離開內地唔識嘅，買咁多呢啲做咩咧？其實咧就煲湯煮餸都有，但係主要係煲湯。廣州人咧最緊要飲湯。一個精明嘅家庭主婦咧係會掌握晒呢啲所有藥材對身體有咩好嘅，菇啊對邊度好啊，包括嗰啲對邊度好啊，咁至於我梗係唔識啦嚇。因為廣州人咧都係濕熱嘅體質為主嘅。阿嬸，你兩位咁個隊嚟啊？你會係啊。連係啲買禮自送禮自用都適宜嘅。哇！廣東人咧，無論幾時都要買定啲煲湯料嘅。咁點解有時候咧要買煲湯料？過年又要買咧？即係有時候可能去探下
譬如話我老豆咁啊，探下親家啦咁樣，帶啲呢啲去節用又得，送禮又適宜。而家都係廣東人咁啊，知道哦，原來呢啲係咁樣用嘅，就唔使話教嚟教去啦嘛。咩啊？哦，菲律賓到死嘅話，海參海參。係啦，邊會買佢嗰啲啊？第一，我哋仲要攞行李搬啊！我買多2盒朱古力。第二，我唔識嘅，唔識。唔平㗎。而且佢開價又唔同，幾百蚊，何苦咧？我翻到嚟冇一德路就或者，如果冇一德路，我又買嗰啲嚟做乜嘢咧？當零食食啊，係咪？係咁多係咪？即係你選擇多。咧，我哋原先諗住去石室兜一兜再買嘅，誰不知咧已經係買咗2大袋啊嚇！好多啊，多到啊你唔信啊！不過咧花膠嗰啲咧就因為煮起身啊功夫多啊，就好少買嘅嚇。你係香港嗰邊啊？你過嚟買真係係啊，應該係要比香港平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咁分析嘅就嚇，因為香港係冇出產呢樣東西，因為全部都係內地產嘅啫嘛。咁應該係內地會平過香港啦，我估呢一樣嘢，係咪？你有冇知道觀眾話俾我聽？因為香港嘅依度過係啊，都喺度過去啫嘛。即係舉個例子，譬如荔枝咁樣，你香港有一種咁，梗係平過呢度啦，係咪？但香港冇一種咁啊，就算有，都唔會平得過從化啩，我估就係咁樣咯嚇。咁佢有啲咧唔係廣東省出產嘅，即係沿海城市，譬如話先頭有老細講過，佢話福建啊嗰啲運過嚟咯。如果喺廣州住咗好多年嘅，喺一德路住咗好多年嘅，咁啊差唔多到農曆新年咧，喺啲街巷啊行緊咧，就特別有年味嘅啦。德路咧就最先會見到有年味嘅地方啦，賣年貨㗎啦，賣嗰啲都參茸海味啊，又有賣燈籠啊。早排聖誕節嘅時候嚟咧，見到嘅咧就係賣聖誕樹啦。到依家咧就賣利是封啊！但係咧，我哋先去前邊石室嗰度睇下先。以前曾經喺度住過啊，到依家差唔多農曆新年，但係又翻唔到嚟，種種原因係咪甚是掛念咧？冇講下你啊，我都掛念啦，係咪？係剩下幾日啫，都掛念嘅，仲要嗰度已經係中國人的地方嚟，咁多聽住咁多講廣東話嘅嚇。都掛念啦。至於老婆咧，就而家喺度欣賞緊自己嘅戰利品啦。呢個花菇底啊，猛咁喺度講緊啊。咁佢會有個袋俾你裝一裝嘅。咁啊，簡單嘅裝飾下咁咯。因為送俾外母啊，即係佢買翻俾阿媽啊之類咧，其實就唔使話包到咁犀利嘅，花枝招展嘅啊。再嚟就到石室教堂啦，咁好似已經關門㗎啦，好多人都唔入去，因為5點鐘關門嘅，好多人影相喺門口影相都冇問題嘅。作為一個旅遊景點咧，石室都係好多遊客嘅趨之若鶩嘅嚇。咁嚟到差唔多農曆新年嘅時候，一德路更為熱鬧啦，加埋石室嘅加持，仲有人喺度影相添，即刻賣相啊！哇，椰子賣添啊，6蚊一個。而家以前開咗咁多呢啲店。係咯，好多啲甜品鋪。好啊！嚟到主路啊，一德路啊，非常熱鬧啊！而家已經。過嚟買包甜菜哦，咩叫甜菜啊？盤菜。哦，盤菜而家都有㗎啦，不過今晚唔拎啦，太早啦，係。婆講今年未凍過，但係會唔會係我哋喺馬來西亞嘅時候好凍？其實據我所知啊，嗰幾日咧都係早晚凍嘅啫，中午唔係好凍嘅，好似今日咯。朝頭早早晚都係好凍嘅。其實咁樣仲辛苦喎，一係就凍到全天都係好凍咯，我覺得係咁。不過還好，唔係濕凍，濕凍就最辛苦咯。呢邊咧就賣乾貨以外的東西啦。
啊，餅乾啦、餅乾啦、花生啦、嘉應子啊，10蚊一包。哦，榕海味就冇問題嘅，咪再喺邊度買？啊，清平路嗰陣。但係呢啲咧就好少會喺呢度買，全部都係賣餅乾嗰啲，仲有開心果，啱先嗰度嗰種。仲有枸杞喎。我講如果啊，如果好似我哋咁樣唔識嘅咧，就入翻去裏邊嗰啲鋪頭會平啲㗎嚇。係啊，同埋咧，你睇住有嗰啲阿姨買咧，就衰極都有個譜㗎啦，佢哋食咗好多年㗎啦，買咗好多年㗎啦。大陸呢邊咧就租貴啲，點都係轉嫁翻落去嘅。咧就係每年都會見得到最震撼嘅畫面啊！嗰啲貨卸晒入嚟咧，咁等緊老細嚟買㗎嘛，咁咪擺條馬路邊咯。係啊，咁其實成本都默許㗎啦，咪點交租啊？係咪先？全部賣餅乾嘅，全部利是糖。呢度每一年都係咁旺，今年咧我哋嚟得個時間咧早咗啊，所以唔覺嘅。舊年啊，逼都逼唔到入去。係，因為你嗰個過年咧，有啲嘢食啊，咁啊啱唔好，開心果。所以好生意，哦，不停不。啊，每年咧就係要買啲開心果，啊，仲係用現金添。哇！阿靚仔仲過嚟幫爸爸媽媽手添啊，真係醒目啊！我哋決定咗啦，買60定65啊？買60啊！啊，60，買咗開心果60蚊，梗係啊！因為除咗食咧，仲有一個意頭喺度㗎。嗰啲黑掹掹嗰啲唔係話唔好，可能仲有呢個開心果添。過年唔食瓜子就咁解啦，你紅當當先得㗎嘛。中國人咧就廣東人啦，唔好講中國人啦。除咗有益啊、藥膳啊，仲要意頭㗎嘛。裏邊再入去裏邊嗰一層會抵啲。仲有今年咧少咗好多嗰啲賣盤菜，唔係冇有，譬如好似呢一度咁，今年咧就再升級啦，就賣佛跳牆，啊就少咗啲賣盤菜嘅。200，268。200蚊入邊有啲嘢。6隻鮑魚。有呢個馬來西亞出品嘅燕窩，燕窩咧，梗係買馬來西亞嘅啦。經過多方考慮，嗰盤菜咧都唔好今日買住，因為要拎啊！我買過一次啊，拎到傻仔咁，好痛苦嘅嚇。依家咧就去買埋嗰個蠔豉係嘛？先頭嗰檔幾錢買個開價？110蚊。一德路嗰度，呢度咧除咗賣年貨以外，其實都仲有賣文具嘅嚇。就係好與眾不同嘅一個地方嚟嘅，全部都係賣文具嘅。喺一德路咧係會見到好多貓咪嘅，因為有時候要睇下啲檔啊，夜晚睇老鼠啊嘛。隻貓越到農曆新年嘅時候。咁我亦都會見到有香港人過嚟買嘅嚇，係真有嘅，好易認嘅啫。咧就一德路啦，永遠都咁旺嘅一德路。即使疫情嗰陣咧，都係咁旺，因為我嚟睇過啦嚇。咁啊，街務而家咁水泄不通啦嚇，全部都係人嘅。而家就疫情嗰陣咧，鋪頭大多數都開齊，入去咧就可能要數碼，但係都外邊啲鋪頭生意會好啲咁樣。因為都要食噶嘛，我哋過翻去對面買埋嗰個蠔豉佢，基本上都係嗰檔噶啦。但係喺度過馬路就要跟住人先咯，係一齊先過啦嚇。食嘅，台山蠔148。係啊，張卜卜嘅嗰啲蠔豉，我嚟燜食。哦，我煎燜啊，乜嘢？我煎咗，再燜啊！嗰啲蠔就好味啲。我煎咗再燜。冚價138，差唔多，係翻嚟呢檔咪再買過啊！喺呢度買蠔啊，
買緊呢個咯。買斤呢個啦，係冇嗰個咁飽滿，但係個價錢又喺度嘅啫。呢啲係細隻，嗯，嗰啲就係湛江。買齊啦。開心果又買咗啦。咁啊，細幾百蚊咁啊，開開心心咁啊，過年呢啲咧，即係唔係過年要食晒㗎？啊，過完年一年都可以食。譬如話拜神食完咯，咁又再買個都得嘅啫，就唔使買咁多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哋就去海鮮街嗰度食晚飯、飲湯，係嘛？好啊，飲湯。而家幾點？而家差唔多6點嘅。繼續往前行咧，前邊咧就係賣燈籠啊，嗰啲揮春啊嗰啲嘅。咁啊，我哋啊好少喺度買啊，利是封咧都好少會喺度買嘅，反而批發嗰啲就多啦。前邊全部都係燈籠，好靚咧。呢度交通就極為方便啦。個地鐵站名就叫一德路站，地鐵6號線。咁你可以一買完就即刻走翻落個地鐵站度咁就得㗎啦，好方便，唔需要話好似先頭咁咪日日行一大輪啊，冇必要嘅。我純粹係過嚟懶鬼得坐地鐵嘅啫，而且咧佢哋啲管理咧好完善嘅，唔會話行到入啲商場裏邊有電雞啊咁樣，冇嘅。前邊呢度賣燈籠。如果講到最有年味嘅咧，就算唔嚟買都嚟睇下，就係呢度啦。再晏少少啊，開埋燈仲靚啊！好多咧人咧專程過嚟呢度咧，就係為咗影相。一睇見呢啲咧，你咪知道，咦，農曆新年就已經到了。我好多嘢買啊，買過呢啲鎖匙扣啊，或者有個招財童子翻去啦。招財貓又或者後邊都會着燈嗰啲，咁除咗屋企咧，商鋪都會嚟呢度買嘅。不好意思嗎？你幫我弄髒了，你還要幫我放回去啊？仲有一個星期就過年啦，咁啊開始咧花檔就開始係生意多，因為花檔咧唔同賣嗰啲咧，除非係寫蛇年利是封，因為其實明年再買過都得嘅啫嘛。但係花你下個星期買，過咗新15都已經係第批貨嚟㗎啦。買花嘅，我哋咧仲會拜神啦，買啲燒臘翻去啦，買條新褲都得㗎喎。有啲小糖果都有，仲有呢個拜神嘅，拜神嘅煎堆嗰啲咯，成個拜神嘅蛋散煎堆一應俱全。頭咧我哋咪見到睇新聞就話，好多車離開廣東省嘅。事實上我哋都發現咧，喺地鐵站啊，見到好多人拉住行李啊走啊，咁就早啲翻去嘛，係咪先？然之後陸續開始咧。廣州咧，亦都有啲學校已經係放假㗎啦。我女係特別早嘅啫。咁就開始咧，就過年模式嘅開始咧。廣州咧就變得人少㗎啦。接落嚟一日會比一日少嘅感覺係。咁到最尾咧就突然間變咗個空城咁嘅咯，係咩都冇。係啊，呢幾年已經算好咗，旅遊業發達，多咗外地啲年輕人嚟廣州玩。如果換咗喺以前咧，就好安靜嘅嗰條路。如果再開放啲啊？係，再開放啲咁就再多啲人咯，等啲洋人過嚟玩啊嘛。咧就嘗試今晚喺呢度食，你有位就食，冇位就冇辦法啦，就去前邊食腸粉都得嘅。睇下有冇位咧？呢一間睇嚟冇位喎，嚟呢度飲湯。哦，有唔係留在眼花連讀餐牌時間。呢個係咩？呢個係石室，即係講明咧佢喺石室附近咧。咁仲有咧，佢係米芝蓮餐廳嚟嘅，你真係估唔到嘅。白切雞我哋應該會食啦。咁另外咧，佢哋啲叉燒都好好嘅。叉燒好正。叉燒都好好嘅。口即化。呢個叉燒都好好。不過次次都食叉燒，今次試下第二樣啫，好好嘅呢個，好不得之了。你喺第度食唔到嚇。咁另外咧，嚟到呢度咧要飲湯，即係其實咧簡單嚟講咧，就係叉燒同湯係必食嘅。我哋已經第3次嚟啦，冇必要再叉燒啫。咁啊湯，我想食喎。叉燒啦，叉燒。湯有呢個係最好嘅，30蚊1盅嘅啫。睇下你自己中意飲咩湯。苦盡甘來啦。呢個苦瓜。蠔豉。呢個都可以海底鹽。海底鹽無花果，又得。果汁豬扒都係啲小菜嚟㗎啦，咕嚕骨啊呢啲咁咯。小菜係咪30零蚊
而家30零蚊咧係已經係確實而家人哋做得好，好多客人都係加咗少價，以前仲平嘅。但係即使係加咗價，都係咁嘅啫啊！加微桌係啊，桌量加少少咁咯，係咪？仲有嗱呢啲家常菜，哇！雲耳葱菜蒸牛肉呢個咯，唔要叉燒，係啊，可以，好有蒸肉可以有白切雞，好一個湯，一個湯咁啊。已經喺度睇緊自己嘅戰利戰品。利品啊！呢個係38、28，呢個120蚊，呢個38，呢個120蚊，係啊，好似啊。總之呢兩袋就158啦，120呢個啱啱38嚇。呢個係幾錢啊？我都唔記得咗。呢個係60蚊，呢一袋60蚊。呢個係81啊。110係啊，110。120。呢個就38，其實都可以啊，38。都幾香下嘅，呢度係湛江紅。呢個買呢度貴嘅，大粒嘅。靚嘅。60蚊。係咯。呢袋買咗。呢個就58蚊。仲有呢個58蚊呢一袋。呢1、2、3、4都喺同一間鋪買嘅。呢個就喺外邊大馬路買嘅。揀翻自己力所能及同埋睇得到，我覺得都 OK 啊，嗰啲咁咪得咯。至於今晚晚飯咧，嗱價錢出埋，未包茶位呢個價錢可以啊，仲要手寫落單啲。我哋嚟食好耐都未食過幾樣嘢，就係白切雞。係啊，咁嘅都係。啱啊！呢個食過。係啦，呢啲就啱我哋口味。係有見少少紅嘅。咁你怕嘅你咪唔食嘅咯。係，唔怕咪食第二個部位咯。你可食呢啲部位㗎嘛？薑葱你可以唔好似我咁夾，因為點解我要咁夾咧？因為我同老婆冇所謂嘅，同埋佢筷子未食過。有觀眾話：你攞筷子係點㗎？老婆嚟啊嗰個。第二咧，未食過嘅筷子，其實正個不鏽筷係咁樣滗落去嘅。你叫老細俾多份你咯，咁啊但係都要啦，你額外收費啦嚇。呢個真係嗰啲湯咧，未必會遲到會冇。雞都可以啊雞肉夠實淨，唔係咬起身好多肥膏嗰啲，因為個皮啊唔算話好爽脆嘅，咁各有千秋嘅。呢個都可以，你薑葱做得幾好。個皮食落咧佢爽脆，啱先我話唔爽脆，我收翻。有啲做得細嘅咧，就自己要凍嘅。係。雞油啊，嗰啲急到爛。係廣州人最愛，做咗好多年廣州人先至會慢慢愛上。外省人未必接受到。我細個都唔係好中意食嘅，大概係啊，大概大學畢業到咧之後咧，就越嚟越中意啦。姑丈仲會煮啊，姑丈識整㗎。我姑丈啊識整白切雞嘅。咁咧就一到過年以前啦嚇，就要全家幫手煮飯團年飯㗎啦。咁啊點煮咧？咁一個煮咗味餸咯。最叻煮飯就我姑丈咯。咁我媽負責斬雞嘅佢，我媽係識斬雞嘅。嗱，佢分幾個部位嘅，有啲咧就好似啲雞胸肉呢啲部位咧，佢中間係會有少少脂肪嘅呢度，係咪？咁你好似我哋咁樣食就得，佢啲皮咧會有少甩出嚟嘅。冇問題嘅，但係咧成件甩晒咧就叫做唔合格㗎啦嚇，呢種要冷住少少咧係正常嘅。咁啊將嗰啲薑葱咧全部浸滿佢，你啲油咧一定要夠香，就唔可以話冇油嘅，唔得嘅，因為雞咧冇乜味嘅。見太多血絲咪食雞胸呢部分咯，冇問題㗎。個薑葱幾好，夠味。50蚊仔啊！係50蚊半隻喎。佢隻雞夠大隻，你睇隻腳幾長。隻腳又夠長呢度。如果係嗰啲超市嗰啲肉皮雞啊，呢度一嚿咁嘅隻腳冇咁長腳嘅，佢呢度仲有一隻。咧未變米芝蓮之前咧，未出名之前咧，其實都係主要靠熟客，包括我舅父咧，有偶爾都會過嚟呢度食嘅。阿舅父嚟呢度食飯嘅。咁然之後疫情嘅時候咧，就開始火爆起身啦。
過咗疫情之後咧，就仲攞埋米芝蓮添。係咯，佢以前嗰度冇米芝蓮。冇㗎冇㗎，佢哋呢啲冇連鎖嘅鋪頭咧，米芝蓮，即係佢米芝蓮咧係信得過。係啊。佢呢種係嗰種無花果，海底椰南北杏燉雞，38蚊呢一盅。南北杏38蚊。仲有大家睇下呢度，用呢支咁樣芒住嚟燉嘅。好多料啊！煤氣費一蝕啊！咁係啊，你要燉嘅喎。係啊，佢哋原裝燉嘅嘛，佢唔係話筆嘅喎，係咯。原裝燉㗎，因為佢有呢個紙黐住嘅。冇花架嘅，有啲雪梨啊，我唔係雪梨嘅嗰啲係呢個係排骨嗰啲。哇！幾靚啲湯色，先飲啖湯，跟住再慢慢食雞。咁啊，叫一碗飯兩份夠啦，嗬！哇，好甜啊！好甜啊！哇！好甜啊！好甜。係啊。無花果有南北杏下邊，仲有雞添。啲雞咧已經炆到腍晒啦，唔係炆啊，係煲湯啊，燉到腍晒啊！我貪下先食。係啊，如果唔係有肉餅，唔叫飯。肉餅嗰個送飯嘅。呢個湯好。嗱，廣州人咧係好需要飲湯。咁咧，廣州人咧後生仲難。唔食肉都得嘅，食肉就食雞咯。然之後咧要食蔬菜啦，同埋飲湯。州人咧可以唔識煮飯，但係一定要識煲湯。我阿媽咧就係除咗斬雞以外咧，其他基本上都唔係好識嘅，講佢煮飯。但係咧煲湯咧，其實我阿媽嚟負責嘅多。佢煲到手靚湯。煲湯去邊度買料咧？咁咪如果係想買好啲嘅，或者大手採購，咪過嚟一德路咯，或者清平路都得㗎嚇。但係一德路同清平路嘅對比咧，就係一德路咧會多翻一啲乾果同埋嗰啲利是封賣，咁啊所以咧就過年會一德路係會旺過清平路。清平路冇咁多海味。清平路藥材居多，藥材多啲。啊！呢個湯好有排飲啊！一陣我哋廣州人最中意嘅食物啊，即係唔係話人哋馬來西亞啲嘢唔好食，就食得幾開心就知咧。但係咧都係呢啲先至係最啱我哋胃口。粵菜至少我會認為廣州嘅會好啲咯。但係點講啊？人哋有人哋嘅係味道嘅，即係點解我哋去食嗰啲咖喱好食到？咖喱好食啊！喺度食啊！我睇翻嗰個土耳其餐廳啊，貴到扭斷。唔好食嘅廣州嗰啲，唔好講。第一又唔好食，第二真係。就算有幾間做得好好嘅，都係冇咗嗰種靈魂。又要10幾蚊去食。係啊，先唔好講價錢先啊。價錢呢度又貴。貴到口血。你喺北京路嗰間咁大頭蝦。唔係啊，唔係講嗰啲啊，就算係小北路嗰啲係有佢哋中東人士去食啊。都唔夠馬來西亞好，淨係講中東菜啊！我哋嗰日去食嗰啲唔夠。飲湯，我已經唔知飲到第幾碗啦。飯應該唔叫，唔好叫。哦，即係你話肉食啊，你話雞啊咁咧，都有其他嘢代替到。喺我講喺馬來西亞，但係湯咧真係冇辦法。你喺馬來西亞，未揾到。係，可能我哋未揾到嘅。我哋實有已經實有嘅嗬，餐廳好好食㗎，我哋唔好去啫嘛。同埋有觀眾話到俾我聽，你有啲咧休息啊，咁啱嗰日。係啊。好熟嘅，睇到啲觀眾留言知道。下次再去啊！我哋夏天應該會再去一次。個女都話問佢究竟香港好玩定係吉隆坡好玩？佢要諗咗好耐好耐。咁啊，當時喺吉隆坡佢就話吉隆坡好玩嚇。我去過香港好玩，係應該兩樣都差唔多喺佢心目中。不過香港啊方便啲咯，去得。哇！蒸肉餅，咦嗰條薑絲幾有？哇！你睇。哇！好實淨啲肉，真係肉。魷魚蒸肉餅啊！睇過，都係要叫兩個飯啊嚇。係啊，唔叫飯都唔得。魷魚蒸肉餅。
裏邊有少少馬蹄，喎點解咁有趣嘅？馬蹄蒸肉餅。呢個馬蹄鹽㗎嘛，應該係啊。係啦，一個個女嘅，一個我哋兩個一人一半咯，就係為咗呢個肉餅。佢唔係嗰種咧會黏住嗰種個餅嚟㗎，佢係阿師傅打過，即係拍過裏邊啲空氣出嚟。咁有馬蹄嘅，爽口嘅。仲有啲葱，咁啊少少薑絲、花口嘢，咩鹹魚啊嗰啲都冇，魷魚都冇嘅，冇花口。冇魷魚啊，淨係得肉餅同埋馬蹄嘅。佢仲滗啲汁添。嗰啲汁就啲肉汁。肉汁。呢個肉餅咧，老婆講啊，可以空口食就講明咩？佢冇落好多調味料，嗰啲咩味精啊嗰啲。爸爸果然真係不錯，真不錯，已經第3次嚟啦，都係咁好味。湯一定要飲嘅，其他唔點你都要點湯，記住。38蚊㗎，最尾埋單係139，我哋咁啊正常價格嚟㗎啦嚇，正常價格兩個人食餐飯100至130蚊之間。夜的一德路就係咁啦，一樣係咁繁忙嘅。咁啊，但係咧有啲批發嘅鋪頭啊開始係收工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大家如果翻到嚟一德路，你係想買下嘢咧，方案咧就係晏晝嚟咯。咁啊，你可能冇我哋買得咁快㗎嘛，要睇耐啲，慢慢睇㗎嘛，我哋好快嘅買嘢，大概你3點零鐘過嚟啦，買到大概5點零6點。如果6點半去到個餐廳，基本上就冇位㗎啦，係或者要等咯。同埋入夜咧就要睇燈籠，對面睇燈籠，對面嗰啲燈開齊啦。咁啊，就係呢幾檔最多嘅。如果要睇燈籠，買唔買係一回事。燈籠嗰隻獅子幾鬼靚啊嚇！呢啲係可以帶走嘅嚇，或者買啲線啊咁樣翻去。就算啦，你唔係新年擺啊，平時擺啊都好睇嘅。個財神個頭搖下咁，啲吊飾咯，蛇幾肥。哦。嚟廣州咧，就一定要嚟一德路感受啊！就算你唔食唔買，你睇下嗰條路咧咁繁忙咧，嗰啲人出貨啊、趕住啊，個老細訂咗貨啊，好似我哋咁咧，我哋就買呢一袋仔啫。你試諗一下，如果我哋成100咁，係咪要咁樣出啦？咁成100個平好多嘅，個老細咪即刻去揾人拉咯，拉到老細你邊個倉啊咁樣後邊街啊咁啊拉過去。呢度咧叫做海珠南路，咁啊同一德路交界處，一直往北行到去咧就會去到海珠北路，即是咧中山6路嗰度。如果你繼續往前行，一直行見到嗰棟樓，工商銀行嗰標誌嗰棟樓咧，其實就已經係海皮邊嚟㗎啦，即係珠江河邊咯。站咧就喺呢度一德路。由於我哋食得太飽啦，要行下路散下步，而且都幾早。繼續往前行，見唔見到前邊有棟樓？又好高嗰棟樓咧，除咗燈一環一環嗰度咧，其實嗰度就係海珠廣場地鐵站嚟㗎啦。咁呢兩個站咧其實唔遠嘅。有觀眾就問啦：喂，如果想翻嚟一德路行下買下嘢，咁點樣嘅方案係最好嘅咧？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你喺海珠廣場地鐵站坐一個站過嚟又得。咁你話哎呀我唔坐啊，我要行，其實都唔係好遠嘅啫啊！呢兩個站係算比較近嘅。廣州嗰啲地鐵站咧唔似東莞啊，廣州呢啲咧係好近嘅，1公里左右嘅啫，咁啊行10零分鐘咯。整電動地鐵啊！另外嚟到呢度咧，仲有一樣好有趣嘅玩意就係玩貓啊！好多鋪頭都有貓咪嘅嘢。因為平時就唔好揀啲咁繁忙嘅時間咧，係可以過嚟睇下啲貓咪咯。通常佢會老細會養喺個門口呢啲位置。包括咧，其實以前我阿叔咧都喺度開檔，不過而家退休啦。佢哋都係要養啲貓咪先得嘅。
而家咧已經係7點鐘啦，咁啊好多鋪頭已經收檔嘅，同埋仲有呢度咧有一間啊堅記麵店，咁我應該唔同長壽東路嗰間嘅，不過都係好老字號，做咗年。你睇啲裝修就知啦，啲海味鋪啊臨近過年啊，啲生意繼續做，咁啊係，咁仲有客，咁冇理由叫啲客走啊就落閘走人㗎，冇咁做生意啊，係咪？行咗10分鐘都唔夠啊！穿過石室之後咧，慢慢繼續往前行，咁啊已經係好近啦！海珠廣場地鐵站嘅成個地鐵站行運咧，都係15至20分鐘左右啦。好密嘅啲地，而且路上咧又唔會話冇嘢睇，好荒涼嗰種，絕對唔會。而且我相信都唔會認錯路啦吧？跟住呢度一路往前行，睇見前面嗰棟樓咁啊，差唔多到㗎啦。建議大家嚇，如果翻到嚟咧，想去一德路，除非時間好緊迫，我完全唔想行唔到，但係又要嚟一德路，如果唔係咧，強烈建議大家喺海珠廣場步行過嚟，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方案。沿途咧，你係可以行到呢幾檔賣玩具㗎啦，賣燈籠㗎啦，包括前邊嘅萬寧啦，又係賣玩具啦。呢度係啊，呢度我哋上次入過去啦。細路仔嗰啲啊，唔一定細路仔，大人玩具又有，前邊萬寧都有嘅，絕對唔可以等到夜晚黑先嚟嘅喎，記住喎，因為佢係批發市場嚟㗎，佢唔係百貨商場，唔係摩做到10點半啦，佢唔係做零售㗎，係啊，記住，啲鋪頭咁咧收晒工㗎啦，係啊，於面前呢度咧就係萬寧啊，就係玩具批發商場，咁有批發也有零售嘅。仲有一個集市添喎，擺啲鋪頭出嚟呢度賣下咁啦。馬來西亞都係有，即係東王國家。尤其喺呢度特別少，哇！個書包幾搞笑，有得睇卡通嘅喎。呢啲睇得到。落街食飯嘅時候，見到有人買一盞燈啊，睇怕都係嚟粵㗎，呢度攞貨㗎啦，唔係義烏就係一德路㗎。呢種嘢喺中國唔係好食嘅，係啊，外國啊，哇！並不吃香。呢啲咁樣擺過去馬來西亞賣，應該都會發一筆小財吧。咁咧，呢個頻道從今集開始就會涉及大量農曆新年題材啦，一路到大年初2咧就結束嘅啊，有排睇嘅。呢個係蛋糕啊，自己整嘅蛋糕啊。睇下，呢個係我個女整嘅蛋糕啊。佢自己整就可以用啲靚嘅奶油、靚嘅材料，啊，2層嘅喎，影下喺度，埋啲係，可以喎，2層，睇落都幾靚。